長篇趣劇《聰明人》奇怪的慶祝。點解咁客氣啊？叫我嚟飲杯啊！哎呀，彭竹哥，請到你嚟啊，好榮幸，好榮幸。冇咁講，冇咁講。阿竹哥啊，冇乜嘢食嘅，不過整咗啲鵝掌、鴨掌、鵝頭、花生，整翻4兩咁啫嘛。係咯。哇，豐富到極噃，淨係花生啊！就已經夠送燒酒啦嘛，仲有鵝頭添，半個鵝頭啊就送咗4兩酒噶啦。我哋買咗2個鵝頭，1包鴨掌鴨翼，咁就可以送得杯落啦。係啦，啊你哋認真客氣喎，咁我都應該買啲嘢嚟嘅，阿基仔嗬。我哋叫得你嚟食嘅，點會要你出錢呢？哦，係咯喂。無緣無故啊，點解忽然間係叫我嚟嗒杯咁呢？喂，哦，我哋時時都嗒翻杯噶噃，咁唔係出奇啊？係呢？咁你哋係咪有件事要慶祝下咁呢？係啊，阿彭竹啊，我哋慶祝下唔好世界啊嘛。咩話？慶祝唔好世界都有噶？係啦。唔好世界呢，我哋要飲翻杯啦。呢個世界冇咩唔好啊？咁唔通你哋冇生意咩？唔係，生意有咩冇生意啊？今日補鞋補到我手都攰晒。哦，咁啊。係咧，基仔啊。咁你修整嗰檔嘢有冇生意做啊？哎呀，大把生意，接埋好多功夫都做唔切。咁真係好世界，慶祝一杯啫嘛，唔係唔好世界啊。係啊，我哋慶祝唔好世界啊。咁你而家覺得呢個世界唔好嘅咩？差啲啦。嗱，你睇下各行生意嘅營業額都降低。咁你有冇睇到報紙啊？係咯。咁呢啲一時嘅情形嚟嘅啫。俗語話齋5窮6掘啊嘛，但係就7翻生噃。嗱，普通嘅商場喺春夏之間，畢竟就年年都係咁噶啦。喂，今年好似更加嚴重，市民嘅購買力咧就弱晒噃。咁都唔係嘅。嗰啲樓宇滯市啲，咁嗰啲租咧就減平啲，係咁多事啫嘛。咁其他冇咩減價。喂，但係咁噃，你又不能否認咧。嗱，種生意都少落行咗噃。哎呀，我而家就唔理嘅世界好唔好，但係你哋兩個冇理由慶祝世界唔好噶噃。世界唔好冇咩嘢人買嘢。咁我哋就應該慶祝下啦，咁應該飲翻杯啦嘛。唔得，呢杯認真飲唔落啦，阿寶鞋張。我哋係社會一份子社會繁榮對我哋有好處噶噃。有乜好處啊？彭竹，如果社會繁榮，人人都加價，樣樣嘢都賣貴啲你又揾少啲嘅啫。你都唔係唔知㗎啦，我日中咧就喺幾間商行出入咁我嘅職業就差不多做經紀一樣嘅。咁如果生意不景咁對於我嘅入息都差啲嘅。但係啲嘢又平啲啫，唔怕加多價，一條數啫嘛。你哋慶祝個世界唔好呢？認真殘忍。殘忍喎！你唔慶祝就罷啦，我同寶華章2個慶祝。冇錯，寶華章飲杯。基仔，你好世界。寶華章，你好世界。乾下佢哋，好唔好？飲者。彭竹，食個鵝頭啦。係咯，食個鵝頭啦。鵝頭呢杯酒冇味嘅，苦嘅。苦嘅。乜你唔中意飲孖蒸咩？係咯。唔係。不過我聽見你哋話慶祝世界不景，我觸景傷情。咁對於呢杯酒覺得有啲苦味，都冇咩情趣咁啫。哎呀，彭竹
做人呢就唔好咁認真。係啦，世界輪流轉啫嘛，冇話旺到底㗎。嗱，任何一件事啊，都係咁噶啦嘛，升得高就跌得低，跌完之後咯，又開始爬過，又爬翻上啫。世界啊，梗係有起有跌噶啦。點解你啊睇得咁認真呢？係咯，有時嗰班人撈下，有時呢班人撈下至得㗎。冇錯啦。咁啊，雖然係社會一時不景啊，我哋係唔值得咁憂心。咁啊，但係啊，買啲酒翻嚟，又買啲鵝頭嚟慶祝下喎，咁就未免差啲啦。好笑啦，彭總，唔通喊得一句句啊？唉，又唔使你咁。不過既來之啊，則安之。呢個世界呢係人為嘅啫，並唔係環境啊製造啲人出嚟嘅。不過總之世界好呢，就固然係好；如果唔好咯，就大家都捱下。但係講到慶祝呢，我哋幾時都反對嘅。反對咁啦，如果你反對，我哋就唔提係啦。好啲，好啲。嗱，講第二樣嘢嚇，機器仔有好多嘢講嘅。冇錯啦，風花雪月，你話幾多快樂嘢咧？使乜講到社會不景至得㗎？唔好講個不，飲杯先，飲杯先，嚟。咦，喂，阿彭叔啊，居然單條獨島咁啊！阿求知，我冇自己一個人飲酒嘛。如果我自己去咧，梗叫埋你嘅。咁啊，而家同邊個去完嚟？講起上嚟啊，真係冇人信噶嘛，求知。點咧？寶鞋章同機仔兩個啊，請我飲杯啊！哇嚇！嗰兩個啊，嗰兩個係你朋友嚟噃，我同名人都見過下佢啦。哈哈，聽聞嗰個機器仔佢又唔係幾好生意啫噃，咁點會請你飲杯嘅呢？阿彭叔，啊點會喎？阿名人，我啊講一件奇怪嘅事俾你聽下。咩咁奇怪咧？嚇，聽下。嗰個寶鞋章啊，同個機器仔啊，就買啲燒酒、鵝頭、鴨掌、鴨翼，就請我去嗒一杯。原來佢哋咧慶祝一件事噃。咁你估佢哋慶祝咩咧？咩啊？原來佢哋慶祝世界不景喎。咩話？乜咁殘忍啊？咁搞啊！世界不景啊，使乜佢去慶祝啊？唔係，所以我就鬧佢哋一餐。我話一個人咧唔使咁刻薄嘅，商場不景啊，就影響好多人生活噶嘛，使乜佢去慶祝至得㗎？係咪？佢哋真係因為咁唔買酒慶祝㗎？我啊唔係幾相信啫。點到你唔信咋？唔通我車大炮咩？佢哋講明添啊！我仲鬧佢哋添，仲有假嘅？你鬧佢哋嘅時候，佢哋點話？佢哋堅持嗰個主意，佢話希望世界不景，希望啲人呢就冇錢買嘢。咁你話佢哋殘唔殘忍啊？唉，彭總，咁又唔怪得佢哋咁諗法嘅。喂，佢哋咁做係啱㗎噃。咩話？阿名人，佢哋咁做係啱添啊？喂，點解啊？寶鞋章同埋機器仔兩個，佢哋的確係希望商場不景㗎嘛。佢哋值得買樽酒嚟慶祝下㗎喎。咁即係幸災樂禍嘅啫。佢哋又唔係幸災樂禍。嗱，求知，老張係寶鞋嘅，寶鞋都收唔平㗎。我見有啲寶鞋嘅咧，打頭尾漲到700蚊一對，閒閒地叫佢哋釘下個鞋踭啊，或者換塊鞋皮啊，咁樣都2-3蚊㗎咧。係啊，咁咪點啫？咁咪點解要慶祝啊？就係因為啲人揾到錢，有購買力，同時鞋鋪賣啲鞋又平，17-8蚊啊有對新鞋咯。
20零蚊一對嗰啲咧，仲居然可以睇得下添。如果啲人好世界易揾錢嘅，嗰對鞋着到舊咗或者穿咗咧，就費事補啊，又買過對新㗎啦。係啊，喂，補對鞋換頭尾獎啊，都7、8蚊啦。要咯。咁買對新鞋咧，不過10零20蚊啫，何必拎去補至得㗎？係吧？所以世界好咧，補鞋章就冇乜生意。最近社會不景咯，你睇報紙都有賣㗎喎。係啊，話啲鞋鋪落行嘅生意比較舊年同一時期咧，就減少咗40%。啊，咁但係跟住街邊嗰啲補鞋生意咧，反而增加咗喎。哦，咁你哋知唔知道咩理由啊？啊咁啊唔係幾清楚喎有。就因為今年啲人啊購買力薄咗，咁人哋對鞋着得過就着㗎啦，唔捨得拎10零20蚊出去買個對新嘅。咁仲有喎，以前人哋一爛咗對鞋咧，就成對劈佢買個對新㗎啦。而家就因為入息少咗，咁佢哋唔買新鞋咁快咯，拎去補鞋檔補翻佢又着得啦嘛。咁講起上嚟又係喎，真係世界不景啊！咁對於補鞋章啊，確係有好處喎有。當然啦，咁就係啦，一定係咁嘅原因咧。如果唔係嘅，點解佢要買樽酒嚟慶祝下？咁講到機器仔就更加影響大啦。以前如果發生有咩戰爭嘅時候，啲物質缺乏嘅，真係一個鑊一隻碗爛咗啊，都有人拎去補翻嘅。而家啲物質平幾蚊個火水爐啫嘛，壞咗咪劈咯。你見有幾多人拎個火水爐去揾下機器仔修整嘅？之但係購買力薄弱咗又唔同世界啦噃。點啊？於是花1個幾何可以修整翻嘅嘢，都拎去修整好嚟用住先啦。嗱，彭叔，呢啲就係社會不景嘅現象啦嘛。所以社會不景，佢哋就要慶祝下就咁解啊！社會不景，你哋頭痛啫，佢哋嘅收入就增加咗噃。你講出嚟啊，的確有理由吧？照你咁講咧，我而家信地啦。信地啦咩？如果唔係啊，佢哋因咩原因要慶祝世界不景至得㗎？係。咁都好，係嘛？可以養成人哋樸素之風。本來咧一對鞋就唔使着爛咧就唔要嘅，係嘛？鞋底穿咗啲咯，咁就可以補翻噶嘛。不過以前嗰啲鞋平嘅時候，而啲人又入息好，咁嗰陣啲人就唔計較呢啲小事嘅。要6、7蚊打對獎喎，咁點解唔俾多10零20蚊落去換對新嘅啫？都係一條數嘅啫。嗰陣人哋係易揾錢，冇計噶嘛，嗰陣就。咁就係啦，唔怪得佢哋慶祝下啦，因為佢哋自己係顧住自己嘛，係嘛？嗱，阿求知，彭叔，唔使講邊個啊？嗱，講下我啦。點啊你？以前我對鞋未爛得晒啫，我就唔着噶啦。即而家我呢對皮鞋穿咗底噶啦噃，我一樣着住佢。我仲打算咧就拎去打下獎添。呢3幾年內啊，我都未人拎過對鞋去幫襯啲補鞋師傅噶。而家就連我都唔想咁快買新鞋。咁就唔怪得個補鞋將好咗生意啦。哇！原來你對鞋咁通氣㗎，明人啊！不如咁啦，你拎對鞋嚟，我同你拎佢補啊！哎呀，我點敢勞煩阿竹哥你啊？唔好咁講，唔得嘅啦，我自己拎去得啦。我都見過你個朋友補鞋章噶啦，佢認得我嘅，相信佢唔會收計我嘅。咁就係啦。佢哋咁樣慶祝法值得原諒噶噃，係咯。
我買咗啲生果蛋撻翻嚟請你哋食噶。有邊個喺度啫？有我，哎呀，阿三姑，本來我啊想瞓噶啦，聽到你話想請我哋食嘢喎，哇！我瞓緊覺我都趌起身啊！三姑啊，有乜嘢食咁破費呢？又明人啊，出埋嚟啦，做乜怕醜啫？笑話，我啊使乜怕醜啊？你三姑請食嘢，唔通我仲會同你客氣咩？出嚟，幾帶出嚟？哦，乜就係得你哋3個響處啫咩？係。咁瑪麗恩、唐公、彭師奶佢哋咧？哦，喺邊啊？佢哋出晒街，俾人翻，咁就啱啦。我哋食多啲啊嘛。冇錯啦，阿三姑啊，人少就好食咗嘛，人多就好做咗。你都知道我咁中意食蛋撻噶咯，我可以食埋我女人嗰份嘅，嚟雙份啦。三姑啊，講下你點解咁破費先？係咯，嚟過嚟聽下。等我講個好消息俾你聽啊！好啊好啊。講你知啦，而家啲租錢平咗啊！我有一個親戚咧租咗一層樓住嘅，個業主咧忽然間自動減租喎。好嘢喎！佢以前咧收開450蚊一個月嘅，嗰個業主忽然間話俾佢知，話下個月咧交400蚊租咁就得啦。我聽到啊不知幾開心啦，咁咪買啲嘢翻嚟慶祝下，請你哋食咯。嗱，聽下啦，彭叔，三姑啊又係慶祝世界畢竟先至請食嘢㗎。咁你又唔同，佢慶祝嗰啲租金平咗咧係應該㗎喎，因為以前啲租金起得太貴，咪應該平翻啲嘅，係嘛？租金同人嘅收入脫咗節。本來一個家庭嘅收入啊，最多拎1/6出去交租咁就好嘅啫。但係而家又拎咗成半去交租，咁其他嘅就唔使顧食顧着㗎啦嚇。咁慶祝呢個減租就好應該㗎有。嗱，你哋隨便食啦嚇，唔該啊，都係啊嚇。而家三姑啊，咁你而家知道啲屋租唔收得咁貴啦，咁你又有冇打算減下我哋啲租啊？嚇你話？咩話？本地話。阿三姑啊，阿明人就講得啱啦。唉，唔知你慶祝啊，我哋都要慶祝。事關我哋啲租啊太過貴咯，應該減啲至啱。喂，彭租乜你咁講啊？你知嘛？我哋呢層樓咧業主係未減租㗎喎。哦，咁啊雖然未曾減啊，不過你唔係唔知啦，我哋嗰啲租啊太過貴啊嘛，三姑。計我話呢嚇，我哋所有房客啊應該聯合起來，用一種壓力要阿三姑減租先至得㗎啦。哦，要啦。明人，喂，我冇咩得罪你啊嘛，你要鼓勵人向我要求減租。喂，三姑，我哋咁做不過為咗你好嘅啫喎。咩話？為我好？梗係啦。叫個包租人減租，仲話為咗我好添啊！唔係咁勞氣字啊！嗱，你聽下啦如果我哋逼你減租咧，你就自然會要嘅業主減租㗎啦。係啊，咁咪益咗你咯。如果你唔開聲提出要佢減啊，好少業主會自動提出減㗎喎。哼，我知道係咁嘅，就唔買咁多蛋撻生果翻嚟請你哋食啦。好，等我擠翻啲蘋果食。咁快啲。明人，是非皆因多開口，嗱，加到蘋果都冇啖食下啦。係咪咧？咬大咗啦，真係論盡。我鬼咁開心，以為減租，咪等我賺多啲啦。點知我啲租金都未曾減啫，你哋又先要我減，你哋先喎，你話我嬲唔嬲啊？哎呀，好彩我攞多件蛋撻啫。如果唔係，用乜嘢俾阿三姑搶翻㗎？唉，我哋係咁講下啫，三姑。業主未減租之前，我哋係冇提出叫你減嘅，定知啊你？照你咁講，業主減租，你哋係要減，咁我有咩行啊？有行嘅，所謂水漲啊船高，水退啊船低啊嘛。水退船低，係咯。咁我就冇乜游水㗎咯喎。嗱，業主減多啲，你就減少啲，咁咪有行咯。我哋唔會認真同你計邊租嘅，放心啦，三姑。只要你嘅業主減多啲就得㗎啦，冇話冇游水嘅。係咯，你咁講，咁都有多少人情味？抵俾個蘋果你食下嘅。多謝啦。
我而家咧就趕住拎對鞋去補，如果唔補啊，落雨嗰陣時就撐船啦啊！好，拎對鞋去打仗先。咦？阿明人哥，你好似未曾幫襯過我咁嘅噃。以前你啲鞋拎去邊處補㗎？唉，老實講啦，張哥，以前我使乜拎啲鞋嚟補啊？我啲鞋又唔係貴，10零蚊對啫嘛，爛咗就買個對新㗎咯。不過而家睇見自己入息少咗啲，咁就乜都要慳翻下㗎啦。打得獎着得下嘅都打翻佢着住先啊嘛，咁係嘛？咁於是你至嚟幫襯我嘅。阿張哥啊，幾時先至同我補得好嘅？哦，如果照輪呢，就大概5、6日至交得俾你嘅噃。咩話？補對鞋要5、6日？係啊，嗱。因為我咧接得貨多搞唔掂，不過你名人哥咁熟噶咯喎，咁幾時要咧，我都可以放低啲功夫同你做咗先嘅。咁俾面，咁就越快越好啦。咁我放低啲功夫同你做咗先啦。唔該。咁咧，你今晚嚟攞咧，淨係打前掌啫嘛，係嘛？得啦，尾爭唔使打啦，因為我就打咗鞋碼，無謂換啦。係，幾多錢啊？講到錢就失感情啦，名人哥，求其咁俾翻1、2蚊就算數啦。喂，邊處有1、2蚊打頭獎咁平㗎？求其攞翻本啫嘛。你睇下嗱，我啲樹成個籮都擠滿晒鞋，冚唪唥都係等住打獎嘅，就係呢籮啦。加埋嗰條數賺好多噶啦嘛，就係呢籮啦。咁賺少你1、2蚊有乜所謂至得㗎？如果唔係點叫得做老友啊？係咪？你真係夠義氣啦，寶鞋匠。你係得嘅。喂，好啦，5日要同我補好佢啦。得。嗱，你放心啦包你仲好過買對新嘅。唔該。好啊。師傅，等你好耐啦。等我好耐啊？係咪有火水佬要我收你啊？係啊，嗱，包好晒響樹噶啦。你拎佢啦，唔該你啊。喂，等唔等住嚟煮飯噶？唔等嘅，嗰個火水佬係舊嘅，以前用過下噶啦，不過壞咗。本來我係想掉咗佢嘅。不過見而家世界艱難。咁慳得幾蚊係幾蚊啦，咁想收翻好個舊火水佬，咁預備慢慢啲嚟用嘅啫。咁我慢慢同你收你好，先至拎翻嚟俾你啦。得，唔該晒吓。基師傅慢慢你得閒都未遲噶。得啦。咦，阿三姑，咩事啊？乜咁知慳識儉啦喂？唔慳唔得啦嘛，彭叔，我連外快收入都少咗啦噃。真係奇噃！你又有咩外快收入啊你？乜冇啊？有時我可以同人做下啲替工啊，咁搵翻7、8蚊一日。哇！有時又兼下做一家人嘅洗燙啊，咁一個月中都搵翻60、70蚊噶噃。喂，阿三姑啊！你而家都有啲咁嘅機會㗎啦！而家機會係少咗啦，因為有好多新工人出嚟撈啊！新工人？咁嗰啲新工人喺邊處嚟㗎？咁唔知啊。有啲呢，我諗以前做散工嘅啦。有啲呢，響工廠仔處做開嘢嘅，
咁啊停咗業啦，咪出嚟玩下住家工咁啦。我諗都係咁嘅啫。其實你三姑啊邊處使撈過界㗎？哎呀，點樣叫做撈過界啊？你講得好聽啊你。阿三姑，你又唔係做女工出身，咁但係你又跟人哋撈埋一份，咁啊點得㗎？咁樣叫做撈過界㗎啦。唉，我啲係客串性質啫，而家淨靠包租，邊處揾得到食㗎？哦，要你哋各人關照啦，唔嫌我租貴，咁我先至夠皮嘅啫噃。唔出去揾啲外發點得㗎又？唉，如果俾阿寶鞋張同阿機器仔佢哋有生意咧，就真係天下大亂。你問阿唐公就清楚啦。呢件要問阿唐公㗎？喂，阿唐公啊，咁究竟點解㗎？你哋啲後生仔就唔識得戰爭嘅苦處㗎啦。咁係啦。我想起當年第二次世界大戰嘅時候，咁點咧？一切嘅物質來源斷絕，乜嘢都貴過舊時。一塊爛布，一張爛紙都好有價值嘅。咁嗰陣做補鞋佬嘅就認真揾到食啦。爛咗又補，補咗又蝕爛。個鞋面外邊裂開咗，都要補翻。一個痰盂補幾多次都要用翻，冇所謂廢物嘅。你估學而家咁舊啲嘅嘢就冇人要啦咩？聽清楚未？咁補鞋張就因為人多補鞋而慶祝，原來係不祥之兆嚟喎。當然係啦，如果冇人着爛鞋嘅咧，個社會就物質豐富啦。不過咁做人都係慳儉啲好嘅。我記得以前即係戰前，世界好咧，人人都豐衣足食啦。不過冇奢侈嘅現象噃，爛咗嘅衫仍然補翻下，又可以着。但係近年來就唔同啦，人人都學到啲奢侈嘅習慣，咁所以將所有嘅爛嘢都唔要咯。係啦，而家大家都應該知道下積穀防饑嘅道理，就唔好咁奢華，補翻嘅嘢都一樣係用法嘅啫。係啊。